呢個。先過嚟咗。你贏咗啦！你贏咗啦！我唔係啊，入白波輸啊，入咗白色波就輸。好，你打呢隻或者呢隻，你攞個凳過嚟呢度。你幾多分啊？我而家1分。唔係。我而家3分。我1分。好，你自己睇下打邊隻？嗰張凳大邊，你自己揀。我要打紫色。咩？好，唔係，去完咁加。爸爸，我咁樣添㗎嘛？咁咪辛苦咯，揸咗下邊。我唔係，我想咗我都未俾過佢。係啊，好，隻戒指擺落去。係啊，好，打邊隻？紫色。好，唔係擺喺張台度。咁你搬張凳又要落嚟，你就翻個位啊。唔係咁唔就得？你打唔到㗎，唔得，你搬張凳落嚟，唔得，個位唔啱啊，你落嚟，搬張凳落嚟。唔咁唔使用。可以。我灰色。太過啦，太多啦就係。唔得，張凳要擺翻去呢邊少少，唔該。張凳係啊 ，OK， 好，記晒。好。都係唔啱啊，再聽過少少嘢。係因為唔啱。OK， 好。好，揸住戒指，攞起戒指出嚟。係啦，好。將個戒指擺落去嗰個箍邊嗰度。係啦 ，OK， 好。收嚟啦。好 ，OK， 加少少，嚟一次，擺落去張台度。係啊，揸住戒指擺喺張台度。嗰隻手掹後啲，隻手掹後啲，唔係隻手掹後啲，唔好掂到個波。係一次，隻手，個頭。好重啊！係啊，冇辦法，你揸住啊，你揸住就唔痛㗎啦。OK， 唔係揸後啲。太重啦！揸後啲。太重啦！呢隻手揸住呢度，唔同㗎，呢度揸住戒指。太重啦！揸住戒指未？揸住咗未？揸住戒指，擺喺度。唔係，冇住，揸好咗先。隻手擺好咗先，挨低個人。隻手擺好咗先。係啊，好。揸住未？好，揸住未？好。跟住唔係咁樣企好，唔好挨落張台度。係啊，好，箍低少少個人，挨前啲。係啦 ，OK。好咁樣，瞓過少少呢度，因為入唔到咁樣。係啦，好。揸晒戒指，咁樣瞄準。嗱，咁入到，係咪？我可以咁樣。唔得，你呢邊打咩啊？灰色。你過嚟呢邊打，唔好再挨到啲波啦，要拎高啲膠。每打完一次就拎幾支膠，係啊，好。好，呢邊呢度打紅色、白色嗰個，紅色加白色嗰個，睇得到。隻手擺喺個台面度，係啊。OK。係咪擺喺度？2比3。揸低啲先，我講咗俾你揸低啲先㗎。等我陣。係啊，啱啊。好，揸住戒指。咩啊？得嘅。OK， 好，瞄準先。係。瞄準咗先。係啊，肥佬，唔得你搬張凳準備嚟㗎，挨住佢。係啦，好，再多嗰次，唔係隻手擺前啲，唔係隻手，喂，呢隻手擺前啲，呢隻手擺前。係啦，啱啊，係揸翻住個戒指先，係啦 ，OK， 好。嗰隻5嗰個係唔喐嘅，5嗰個係唔喐，好嚟一次，5嗰個係唔喐嘅，喺呢度睇緊，好呢度咁樣，好，隻手擺落去，係啦，好，呢度揸後少少，未得，唔好打住，度清楚先，係啦 ，OK， 係啦 ，OK， 好到我。我得啊。好，到我。知唔贏啊？落地下對住我。你落地下，你阻住我。你落地下，你阻住我。你落地下，你阻住我。咁你望下入唔入？我覺得唔入。咩啊？我覺得唔入。唔入啊！好，左手。4比1，4比2，5比1，5比2。我都想打。你入咗咪一樣打？